咁Hello大家好啦，今日咧就係想同大家講翻今日下晝會去補嘅 slime 啦，咁就出咗一啲嘅新 slime 嘅，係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。咁首先咧就會係呢一隻嘅，咁呢一隻咧就係一個雪花紋嘅一個沉底 slime 嚟嘅，咁我會喺呢度放一段片啦。係啦，咁呢段片咧其實就喺我 IG 度搬過嚟嘅，咁佢沉完底之後咧就會變成嗰種雪花紋喺底嘅嗰種效果啦。咁依家都隱隱約約有少少啦，咁你買到手之後應該就會已經係有嗰啲紋嘅。咁係啦，咁呢度我就會 show 翻有啲乜嘢顏色可以俾你揀啦。咁首先咧就係呢兩盒啦，就係彩色嘅，咁就係紅黃藍綠撈埋嘅。然之後藍色同紅色啦，紅色同黃色啦，普通嘅純藍色，跟住咧就係粉紅色同紫色，紫色同藍色。咁然之後咧就係呢個啦，咁呢個咧就係糖果酥嚟嘅。咁今次嘅糖果酥咧就用咗唔同嘅材料去整啦，所以咧佢就係白色嘅。咁之前嗰個其實係有少少半透明嘅，咁但係今次嘅就係一個純白色嘅。咁今次呢個質地咧就冇之前咁吉手嘅，但係一樣地嗰個聲音都會冇咁響亮啦。咁佢就會有一啲好酥脆嘅聲音嘅，特別係如果你一直拉佢，跟住再壓下佢嘅話咧，就會有啲聲音出嚟啦。咁但係我依家就唔多拉佢啦，因為驚佢氣泡塞唔翻落個盒度。咁糖果酥咧，仲有呢款就係一個三色混色嘅，同埋呢三盒啦就係單色嘅咁樣嘅。咁每一盒咧上邊咧都會有一啲對應色嘅一啲呢啲貝殼紙喺上面嘅。最後咧就係呢盒啦，咁呢盒咧就係金色嘅一個珍珠膠嚟嘅，咁佢咧就未燒晒泡嘅，所以其實佢依家個金色唔係幾靚啦，咁所以咧到聽日嗰陣時佢就會好靚噶啦。你聽日可以，如果你係聽日過去嘅話咧，就可以見到佢同依家樣係非常之唔同嘅，因為到時候佢會靚好多。咁金色咧就另外仲有一盒係細細盒嘅心形嘅，咁全部嘅 slime 咧就喺晒度啦。咁今日下晝我就會去補格啦，咁所以咧就如果你想買嘅話就可以去格仔度望下啦。係啦，咁呢段片就咁多啦，thanks for watching，拜拜。